婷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 Kitten Punch 嘅審題快問快答。好，第一題，美人魚定係 Elsa？好係 Elsa 嘅短頭髮定長頭髮？短頭髮，不過我已經好多年冇長頭髮過，所以留緊長頭髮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之後可以見到長頭髮嘅小婷啦。第三個，講一個旅行嘅經驗。呢個旅行嘅經驗就係有一次去自己一個去台灣旅行，跟住搭捷運，跟住之後搭過龍啦，仲要瞓死咗搭到去總站，跟住但係佢捷運嘅票係有時限嘅，跟住然之後一落，跟住出唔到站，去到客服咧同我講話要罰錢，但係最尷尬嘅嘢嚟啦，就我身上冇現金，會留喺屋企定出街？一定係留喺屋企，因為我想打機。第五題，海灘定高山？我中意喺高山望到海灘。講自己一個優點。一個優點，小婷冇決定。講個笑話嚟聽下。啱啱嗰個已經係笑。有冇特別中意嘅食物？番茄啊！所有小朋友唔中意食嘅。呢個後面有兩個小朋友。討厭嘅食物。討厭嘅食物就係西芹同埋芫茜，超臭。超香。超臭。講一個發過嘅夢啊！發過嘅夢。發過嘅夢。發過嘅夢。所有人都發過嘅就係無啦啦跌咗落嚟，跟住砰，跟住就醒咗啦。太空咗樓梯。最近有冇睇咩電影、劇集、動漫或者小說？最近翻睇緊情色漫畫老師，跟住電影就係逃出侏羅紀。好，形容一個你中意嘅蛋糕。冇乜 cream 嘅，跟住好多士多啤梨，就係咁。朱古力50%定80%？我要白朱古力，我唔要朱古力50%，我想80%。點解會參加 Kitten Punch 嘅？因為卡卡邀請我，跟住我話我又想玩舞團啦，跟住就入咗嚟啦。同大家分享一個近期開心嘅事啊！輕幾10000次嘅問題，記得啦！我喺行街見到一隻鷹長，跟住又得好得意，佢全白嘅，跟住仲要黃綠色眼，跟住我就喺度發春想有一隻鷹長。我哋嘅問題問完啦，拜拜！好啦，可以到下一個啦。唔記得咗，頭先我講到啲咩啊？記得朱古力有冇乜嘢正？話朱古力係全甜噶嘛，一定係係啊。點解係一個強顏歡笑嘅人？少女嘅生活咁苦悶。唔係㗎，我係想話英國長毛，係啊，即係英短啲 friend 咯，不過佢係長毛，佢係長毛嘅英。係啊，佢好得意，好似金吉拉咁樣。精神。